大埔火災嗰邊咧，會唔會都有啲咩實質嘅建議啊？我留意到同事有建議一啲另外一塊土地啦，咁我都希望能夠盡早可以同發展局同埋地政處佢哋商量，即係個合適度，同埋當然啦，首要都係即係災民佢自己嘅睇法啦。咁我覺得重建佢哋嘅家園呢個係首要我哋立法會同事要去商量同埋討論嘅，咁亦都要配合翻政府喺個撥地嗰個問題。因為我記得咧之前咧有啲前輩講，即係旭龢道嘅山泥傾瀉咧嘅事件咧，亦都唔係喺個即係唔係同一塊地方去重建，咁而係即係另外找另外一塊地，咁所以我會即係會配合睇下特區有邊啲地方係適合而即係災民佢哋家庭都係認同嘅一啲位置咯。之前政府話第一次開會就非常支持㗎，因為我過去呢10年喺地區咧10多年啦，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地盤工友勸佢哋，但係嗰個習慣咧唔理想啊，咁直情係用法例去禁止喺地盤工地範圍裏面禁煙，甚至咧其實某個程度上咧喺一啲主要嘅公共空間啊，或者個出口位咧，我係認為要擴大個禁煙個範圍嚇，咁保障即係人民嘅健康安全咧，好緊要嚇。呢個值得喺把握呢個機會咧，去糾正，然後令到我哋香港嘅空氣質素咧係會更好。到而家咁多年咧，即係終於都係選到立法會嘅心情係點？我今日第一日踏入嚟呢個議事堂嘅範圍咧，即係感觸良多嚇。你知道我都喺呢17年都有出入，係作為一個普通市民嘅發言。今次都好難，即係早知有好大嘅感觸啦。覺得今次火災有冇官員需要問責啊？我覺得馬上係要去對件事，我哋將聚焦咧，先將我哋要揾出漏洞先咁我亦都唔可以妄下呢個決斷。而家係即係特區政府，包括特首，佢哋已經係要求成立一個獨立調查委員會，咁查找不足咯。任何人做得唔好嘅都要調查咁而家消防處佢就住某嘅火種發生嘅事件喺近住1、2樓嘅位置，咁佢用科技去重組翻個現場。我覺得我哋需要揾到呢啲咁嘅資料去查找不足邊個犯法嘅就拉邊個。剛才你話政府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啦，但係其實政府成立嘅係獨立委員會，其實係冇調查兩個字，因為連你自己都搞錯咗喎。即係你會唔會覺得政府應該都要成立翻個調查委員會，有個法定嘅傳召權？我咧就我冇咁熟悉嗰個字眼啦。咁我覺得委員會裏邊有法官喺度啦。咁我覺得嗰個都係屬於一個調查嚟嘅。咁至於咁點樣運作行政咧，我都要需要去了解，因為而家都未正式去開會啦。即係但係如果你作為新一屆立法會議員，自己都搞錯咗個字眼，我唔會執着一啲咁嘅字眼，我只係覺得即係你都聽到我嘅言論啦。即係我覺得我亦都相信特區政府講咧，佢話會嚴打㗎啦，邊個犯法就拉邊個，咁仲咪調查？可唔可以講下參選咗咁多，終於當選嘅最大感受，同埋終於當選之後第一樣嘢想？首先我當選咧係市民嘅投票得到入嚟，咁我第一件事我覺得一定唔無忘初心去，即係喺翻地區嘅工作裏邊加強，包括西貢啊、將軍澳、馬鞍山呢啲譬如我會多啲諮詢翻區內嘅居民，廣泛咁將佢哋由下而上嘅聲音咧係去了解更多咧，係就住民生嘅政策法例咧去修訂嘅。我自己其中一樣嘢就係消防安全嘅條例啦，或者以至大家關注嘅 building maintenance 嗰方面嘅 ordinance 咧，我都希望能夠加強去修訂，從而減少任何一啲即係意外啊或者火災嘅情況。咁呢個係首要嘅。咁其他咧有啲民康體啊，或者大型基建啊，以至到交通啊、改善啊、利民嘅設施咧，喺就住撥款度咧，我都會以市民想要嘅嘢，包括我知道好多街市啊，或者加快嗰個港鐵提升佢嗰個服務咧，
呢方面我都希望能夠入到呢啲相關嘅委員會去發聲咯，同埋涉及撥款咯。多謝晒大家。Some English questions. How do you feel right now as a lawmaker? And then, what is the first thing to be done when you become a lawmaker? Well, I will do my best for any livelihood matters. So, whatever regarding those bill or ordinance regarding livelihood, particularly recent, the Taipo Treasure Fire issues, I will, speed up and uphold this kind of issues to do the best for them. So if those audience need to review or revise, I will support and see how it goes. Of course, I don't have any document right now, so this is my first priority to do, particularly in building maintenance audience and fire safety audience. Thank you. 多謝。